Hello，大家好，我係莎莎。最近咧天氣開始回暖啦，早輪咧其實都經歷咗2-3次梅雨季節，我呢口都濕立立，成個人都覺得好唔舒服，總之就令人心情好煩躁啦。咁所以咧我就諗咗一個咧係對行呢一個令我心情極度唔好嘅梅雨季節嘅一個彩繪，希望可以大家都開開心心咁樣寓意嘅一個 Q 版味㗎。順便咧之前有朋友想我講下點樣去用一啲魔鏡粉啊、極光粉咁樣，都趁呢個機會咧將呢個其中一種局部點綴嘅方式，用呢套美甲咧，亦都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做。見到嗰個雨點咧，係會有一啲綠色光閃閃閃嘅。事不宜遲啦，我哋直接入正題，講下點樣畫呢套美甲啦。先介紹下今日要用到嘅嗰啲道具啦。甲油 gel 方面呢，我今日只係需要用到3個顏色嘅啫。幫我畫彩繪嘅有一個正白色啦，同埋一個正黑色。主角嗰個底色方面呢，我就揀咗一個偏向天藍色嘅 Aqua Blue， 佢嘅色號呢係2108。如果你話我想再卡通少少，我唔用藍色，可能用一啲粉紅啊、粉綠啊、粉紫啊咁樣呢，全部都可以嘅。Top coat 同 base coat 呢就唔需要多講，一定要用到噶啦。今日想介紹嘅極光粉，咁我呢個係喺 Daiso 買嘅，佢得一款嘅啫。咁買嘅時候呢，亦都會送埋一支嘅棉花棒仔咧，去俾你上品嗰陣用嘅。另外今日需要用到抹翻嘅手法啦，都要用到一個嘅酒精棉啦。彩繪當然唔少得要有一個調色板啦，同埋點珠筆啦。因為我想畫一啲比較尖啲、細啲嘅角咧，我就攞咗呢支係之前貼格貼佢送嘅一個小木棒仔。其實你用牙籤啊，或者任何一個有咁樣尖端嘅工具去幫你都 OK 噶啦。咁以上咧就係我哋今日需要用到嘅工具啦。我哋只係會畫遮仔個部分啦，因為其他嘅手指咧，其實用嘅手法幾乎都係差不多嘅啫。因為我哋都比較懶啦，我哋會盡量減少啲 step 嘅。先嚟咧，我哋就去畫晒白色需要嘅部分先，包括個遮嘅頂同埋嗰啲雨點。咁畫遮咧，我會首先畫咗個半圓嘅，因為佢係最大嘅部分啦。咁畫咗佢先咧，就可以幫助你其他嗰啲細嘅圖案咧，容易啲遇到個位咯。都係用點嘅方式 mark 咗位先，因為有咩肌喐嘅話咧，都可以簡單咁去做翻調整，然後咧就連埋佢咯。大約咁喺中間度嘅位咧點上去，然後少少弧咁樣畫呢一個三角形出嚟。咁你都可以選擇先連埋佢，然後再用打圈嘅方式令到條線弧啲咁樣。或者好似短得滯喎咁樣，咁我再畫翻高少少啦。即係甲油 gel 最好一樣嘢就係一日未照燈，佢都唔會乾。咁你就可以不停咁樣去修飾，直到你滿意為止咯。然後咧，我就用白色畫埋嗰啲雨點嘅部分啦。咁因為嗰個雨點我哋係點咗先再畫個尖嘅，咁所以點嘅時候咧，你就要預留翻啲嘅空位。如果唔係，佢哋就會太密噶啦。咁我首先預第一點大概係側邊呢個位啦。咁我會由左至右咁樣，因為就翻我自己隻手。記住咧，點嘅時候咧，一定係點就唔好拖行到佢。如果唔係咧，你嗰個點就唔夠圓咧，你一間出嚟嗰個雨點咧就變咗岩岩慘慘噶啦。因為頭先提過啦，留翻啲位俾佢拉個尖啦，咁所以我下一點咧就可能會遠少少嘅，大概咁樣啦，就唔需要太多，因為你已經有把遮啦嘛，太多就會花。咁然後咧就嚟到呢個小木棒出場啦，因為拉呢個點咧其實都幾需要隻手夠定嘅。我個手法咧就會係咁樣 hold 住嗰個指甲啦，然後咧我隻右手咧會咁樣壓住左手，兩隻手一齊用力，咁你隻手就冇咁易震嘅。咁然後咧拉咁樣落嚟，咁條線就會直啲噶啦。之後每一隻咧都會係用翻呢一個角度拉咁樣落嚟啦。拉完出嚟咧就好似一條條蝌蚪咁樣嘅，所以我哋要再修飾。咁咧就係喺翻頭先嗰個圓珠嘅側邊位置度，向翻住你拉出嚟嘅嗰條直線嘅尖端，咁修飾翻佢兩邊嘅斜度咧，佢就會似翻一粒水點噶啦。咁其他嗰啲都係咁啦。咁我拉完之後咧，大概咁啦。咁因為我都真係好手殘啦，所以出嚟啲水點咧，其實都唔係話粒粒好 balance 好靚嘅。不過唔緊要啦，我又覺得呢啲嘢都係最緊要自己畫得好玩。咁我哋就先去照一次燈，將白色呢一啲圖案定咗型先。
照完燈之後呢，我哋就用翻酒精棉抹咗上面啲浮膠。咁大家記住咧，呢一個 step 係好緊要嘅，係因為我哋要上嗰個極光粉，上親呢一啲粉狀嘅嘢嚟，極光粉啊、魔鏡粉呢啲呢，即係要俾少少力去捽走晒上面啲浮膠，務求抹完之後呢，摸上去係完全唔可以有黏粒嘅情況。咁你跟住上嗰個粉呢，先至會係順滑靚。如果唔係呢，就會有一種啲粉見到一粒粒好唔均勻嘅嗰個情況噶啦。稍等幾秒鐘，等佢吹乾翻啲酒精先。而家摸上去冇晒浮膠啦，因為我今日咧只係想喺有雨點嘅部分咧有呢一種藍藍地綠綠地好似好夢幻嘅感覺，把遮咧係唔需要嘅，咁所以我個魔鏡粉咧都係只會捽上面雨點嘅部分，少少用力得啦，唔使太大力嘅，就喺嗰啲雨點上面嘅位嗰度捽捽捽。一開頭捽上去會見到有粉啦，但係你只要捽多幾下之後呢，佢就會出咗一種好光滑、好亮面，唔再覺得係一粒粒粉嘅感覺。咁極光粉啊、魔鏡粉呢啲呢，都係一樣嘅啫，嗰個用法。左右兩邊望下，做冇一啲一粒粒唔均勻嘅情況，有就繼續係咁捽捽捽。咁如果你唔係畫圖案嘅，你想成隻手指咁樣閃一閃個綠就走去成隻咁樣捽捽捽捽完之後呢，就面頭再上翻層 top coat 去保護住佢就 OK 噶啦。咁我哋而家就先用黑色咧畫埋遮嘅圖案先，我會先畫咗下面嗰條弧地嘅線先嘅。今次因為佢嗰個位置唔多啦，個弧線呢，我唔會畫得太過有弧度，好似嗰陣時美人魚嗰個鱗片咁樣，稍微波浪嘅弧線就算噶啦。咁然後順便咧就點埋佢頭頂嗰粒波波啦，同埋佢下面嗰個勾，大概預想咗個末端係喺呢個位，遮柄就會喺正中間，兜少少落去，然後喺正中間相遇翻，整埋上面嗰個魔鏡粉先。今次咧，我淨係想嗰啲水點嘅範圍係有呢一個綠綠地色，好似嗰個水珠會發光咁嘅感覺。用點珠筆去點呢一個咧，其實只係普通嘅 top coat 嚟嘅啫。咁咧就會喺嗰啲水珠上面先搽一層嘅 top coat。記住點嘅時候唔好太多啦，如果唔係咧，佢都會好容易流走嘅。咁點晒幾粒水珠之後咧，我哋先去照一次燈。Top coat 保護咗我哋想留翻嘅 area 啦，出面嗰啲呢，我就想抹走佢。咁我哋又用翻呢個酒精棉，都要幾用力下嘅，唔係輕輕抹走嘅。抹完呢，而家喺鏡頭度睇，大家見唔見到呢？只係剩翻喺有水珠嘅嗰啲位置會有嗰個綠色閃光嘅感覺。咁最後啦，我哋畫翻佢嗰個表情先，因為線條比較幼細啦，就會用翻一個小木棒去點嗰個黑色。我會先畫咗兩隻眼，咁眼呢就會喺嗰個波點對落嘅左右兩邊點上，然後呢就會向上下去剔。眼角嗰位咧，亦都輕輕剔起，等佢尖少少啦。右眼又係啦。咁呢個係一個笑到飆眼水嘅表情嚟嘅，咁所以個嘴咧就要係一個 V 向上啦。咁畫埋個表情咧，我哋就照燈去定型咗佢。照完燈定咗型之後呢，我就再上咗 top coat，亦都再照咗1分鐘之後呢，呢個就係完成品嘅一個 Q 版遮仔啦，加埋一個會有閃綠色光嘅雨點嘅一個造型啦。我就畫埋呢一個其他嘅部分啦。咁我除咗畫呢一個版本，之前畫初稿嘅時候呢，係會將嗰個笑同埋喊嘅表情係調轉，咁就變咗係舊雲去蝦把遮。或者大家可以畫舊雲發脾氣而把遮喺度笑嘅感覺，都可以畫兩個都開心啦。咁好啦，言歸正傳，今日咧示範呢一個咧係平面啲嘅造型嚟嘅。咁但係如果你想整一啲成粒凸起或者嗰個雨點係好立體嘅話咧，咁你可以考慮喺保護嗰個 step 就唔係用 top coat 去點，而係用翻我哋之前介紹過嘅點轉膠啦。嗰個立體嘅程度咧就會大好多，咁出嚟咧就會係完全唔同嘅效果咯。你亦都可以畫一啲稍微大一啲嘅圖案啊，畫一啲嘅線條啊，用嘅咧亦都唔係只限於係呢一種極光粉嘅魔鏡粉啊，或者一啲其他粉類嘅嘢咧，都可以用呢一個手法去做嘅。咁以上就係畫出呢一個梅雨季節嘅美甲。咁希望大家會覺得中意同埋有用啦。如果中意呢條片，記住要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記住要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我係莎莎，我哋下一次講其他 topic 或者彩繪嘅時候再見啦，拜拜。